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ric。近年嘅吸塵機械人咧已經相當之厲害，又識吸塵又識拖地。不過方便嘅嘢冇人會嫌多嘅，最好識得倒埋塵同埋洗埋地拖布添，咁就 perfect 啦。今日試嘅呢部 Ecoflex D-Bot X1 Omni 係目前市面上唯一一部嘅吸塵機械人，可以做到我頭先所講嘅咁多樣功能。唔單止係咁，仲有一啲功能咧，我頭先冇講到嘅添。咁而家就等我慢慢帶大家去睇下呢部機啦。講吸塵機，通常焦點都係個機械人，不過 X1 Omni 就比較特別。我覺得佢個機座先係主角，所以我哋先嚟睇睇呢個機座先。頭先都講過啦 ，X1 Omni 係一部識得集塵同埋拖地嘅吸塵機械人。咁拖地嘅水點樣嚟呢？就喺機座裡面嘅呢一個清水箱，容量有4公升，足夠你拖好多次地。而拖完地之後呢，佢仲會幫你洗埋個地拖布，洗完之後就變成呢一個嘅污水箱。咁大家咧記得倒污水嘅同時，亦都要記得加清水啦。而機座嘅中間位就係個集塵袋，容量有2.5公升，更換亦都好方便，好似櫃桶咁打開就可以拉出嚟更換。由於呢個集塵袋係即棄形式，所以就唔怕整污糟對手啦。講完個機座，講下呢個吸塵機械人啦。首先講下佢嘅認路能力先。過往嘅 Ivy 技術升級到 Ivy 3D。用 DToF 激光導航技術嘅 True Mapping 咧，亦都升級到2.0，加快咗呢個畫地圖嘅時間，同埋加強呢個認路能力。就算一地玩具 X1 Omni 都可以揾到佢自己嘅路。咁吸力方面又點呢？ X1 Omni 最大吸力有5000帕，我哋用薯片碎、花生扮灰塵 ，X1 Omni 行過之後幾乎都吸得晒。而且大部分都可以自動送去機座嘅集塵袋，不過因為花生比較大粒同埋重身，就未必可以全部送到去集塵袋啦。其實我覺得呢部 X1 Omni 除咗機座同埋機械人之外，另外仲有一個好重要嘅部分，就係呢個手機啦。因為將 X1 Omni 連接咗手機之後，手機就變成控制中心，所有關於 X1 Omni 嘅操作都可以透過手機進行，例如基本嘅吸力調校、拖布濕水程度、行走路線、設定虛擬牆同埋定時操作咁。除此之外，喺手機入邊仲可以玩埋視像，冇錯啊，係視像。用家可以透過手機連接機械人嘅鏡頭同埋收音咪，做埋家居 cam， 得閒就可以睇下屋企嘅主子或者小朋友啦。其實 X1 Omni 咧仲有一個好好玩嘅功能，唔單止用手機操作，仲可以用把口去叫佢做嘢。因為佢來自呢個 AI 嘅語音助理，等我試下先。OK Eco，Clean my house。咁每次一出動之前咧，佢都會先注水落個吸塵機度，咁先至出動去做嘢嘅。除咗叫佢開工同埋收工之外，呢個語音助理就會認到你喺邊度嘅喎。等我試下先。OK Eco，Come clean here。OK Eco，Come clean here。OK Eco，Back to base station。試完呢個 X1 Omni 之後，令我印象最深刻嘅呢，我覺得就係呢個語音操作啦。即係佢個反應快之餘，佢嘅語音操作功能真係應付到你日常生活所需。前面污糟咗，咁我叫佢即刻過嚟清潔，佢都做得到，亦都反應係好快嘅。另外就係佢嘅避障功能，喺我地面有一啲細小嘅物件，佢都真係可以避到之餘呢，亦都冇話撞到周圍都係啊砰砰聲咁樣。咁呢個表現係令我非常之滿意嘅。其次就係講到佢嘅功能啦。咁喺呢個吸塵機械人裏面，佢有吸塵、有拖地、有集塵、有自動洗地拖布，甚至乎可以控乾埋。喺呢個咁嘅體積裏面呢，其實我就覺得唔算係好大部嘅。咁你對比翻屋企嘅一個坐地風扇，其實佢係仲可以叫做比較細嘅添。咁以呢個價錢嚟講，7000幾蚊，我覺得呢個吸塵機械人係我近期一個非常欣賞嘅作品。